第二次。時間期啦。有水。他来的时候很辛苦的哦。给浪打了2次。完了。2次啊，你看到吗？哎，可以了。啊？什么？别梦到了。对呀，给我啊。2个。谁要玩？没有了。要给我。这个可以吗？这不可以。太大了。最高给的话7次。在那个单车，在那个对面岛啊，那边的水很大，有浪，好浪。耶，幾攤一邊，好似你嗰個溫泉嗰個食，嗰個瀑布嗰個食就可以啦。啊，係喎。但係唔係啦，唔係啦，咁靚。高高石啊！嗰個石啊，呢度有。你想抌咩？你唔想 keep 住啊？你唔想 keep 住啊？你翻到去加拿大你面啦。走啊，去樹那邊啦，哎呦。在record了。对啊。